你有冇其他 channel 你哋都熟㗎？因為 Facebook 你話齋 Meta 嗰度成日都改 policy，咁變咗11月。你哋有冇做所謂嘅私域流量啊？即係例如係 newsletter 或者係 database 嗰類嘅嘢，會員嘅 database 嗰類嘅嘢。我做到。係啦，因為例如我哋做一啲公司或者一啲網店啦，或者係一啲服務型咧，我哋會儲一啲 database，譬如 email database 可能有3-5千人，咁、你撳個掣 send 你就已經可能有嘢翻，你每次撳個掣就有人翻咁樣。你只要有個 database，你可以有方式 reach out 到佢哋咧。我舉例啦，我諗你過去1年做免費檢測嘅都至少幾百人。係啊係啊。咁嗰個 database 你入咗 Google Form 嗰啲人有冇好好利用咧？我見你有40% 嘅 closing rate，當然非常厲害啦。咁仲有60嘅人係做咗檢測，佢可能嗰下唔夠錢，或者佢未諗通，最後冇做。即係揾佢哋嚟到去繼續 retargeting 佢哋，或者做 retargeting 咧係 Meta 層面，我嘗試再派廣告俾佢睇。係。但係其實你已經有佢個係咯。咁用嗰個咧就係、可能係一啲 newsletter 啦，例如係講緊 WhatsApp 嘅廣播啦，就係正如你之前講話，可能 Slickflow 呢一類或者係 Wati 呢一類就係、WhatsApp 撳個掣廣發，咁你又上咁多 media，有啲小知識你又寫文，咁你話我骨落小知識，或者係一個提一提你唔好做啲咩 posture，即係簡單幾個動作去鬆翻你個肩頸，咁你定期即係呢個一樣啊，即係你 keep 住俾佢見到你個品牌，咁佢想做咪諗起你。